Hello， 大家好，我係 A 孔文希。咁咧，你見到咧個 angle 咧變咗，其實咧，因為咧呢個算係一個 behind the scene 嚟嘅。咁咧，我而家咧就喺 studio 啦，咁我就準備錄呢個 All I Want for Christmas Is You 嘅 6 quality 版嘅。應該咧，你哋聖誕節咧就已經係聽咗㗎啦。咁點解無啦啦會拍 behind the scene 咧？因為咧，我喺度呢個 plan 嘅時候咧，我就相信應該咧首歌出街咧，咁大家就會咩係 6 quality 啊？你喺條片上面寫嗰啲字究竟係乜嘢嚟㗎？咁樣我相信咧係會有唔少人係唔明嘅。咁所以咧就特登拍一條片咧，同大家分享下有關 6 quality 嘅一啲歌唱小知識。咁6 voice quality 呢樣嘢咧，其實係 come from 呢個 Still Voice Training 嘅。咁因為阿 A 我就係讀呢個 Still Voice Training 啦，跟住然之後我考咗呢個 EFP 啦，即係能力檢定證書啦。咁咧其實咧我自己咧都已經係讀完 Master Trainer 嘅 course 㗎啦。咁但係咧我就未去考試。所以咧其實喺我嘅教學上啦，或者我拍片做啲 reaction 上面咧，其實咧我都會使用好多 Still Voice Training 嘅一啲嘅語言同埋一啲嘅 mindset 嘅。如果你哋有興趣知道啲有關 Still Voice Training 嘅東西，咁你可以喺 Google search Still Voice Training 啦，又或者咧你想聽我講嘅，或者聽我一啲嘅使用心得嘅話咧，咁咧你留言話俾我知，咁咧我就再拍一條片同大家再解釋多少少。講翻正題，咁6 Voice Quality 係乜嘢咧？咁其實咧就係 Still Voice Training 咧，咁佢哋嘅系統裏面咧，佢哋就將一啲常用嘅聲音咧，咁就分咗做6個大項，咁就係所謂嘅6 Voice Quality 啦。咁而因為 Still 佢嘅語言咧，佢就係我哋有唔同嘅發聲嘅部件，咁然之後咧，我哋將每一個唔同發聲部件咧有唔同嘅組合，你當係砌 Lego 咁樣啦，將佢組合埋一齊咧，咁咧佢就會有唔同嘅樣子，就係所謂有唔同嘅 Voice Quality 嘅展現。咁然之後 Still 嘅創辦人 Joe Still 咧，咁就將6個常用嘅 Voice Quality 咧就 list 出嚟，就變成呢個 Still Voice Training 嘅一個必修課。咁而呢6個 quality 分別係 speech 啦、falsetto、sob 或者 cry、twang、opera 同埋 belting 嘅。好，講之前咧，我打個頭盔先，係啦。咁咧，因為咧，如果咧你要好詳細咁講解呢6個 quality 嘅話咧，其實係會花好多時間嘅。咁咧，我應該6條片咧都講唔晒嘅，所以咧我就會盡量長話短説啦，用大家都聽得明嘅字眼啊，或者可能用一啲比喻啦，令到你好快咁去了解嗰個聲係點樣。如果咧你想知道詳細嘅6 quality 究竟係點樣嘅話，你可以揾Still Hong Kong，咁咧佢應該每年咧應該都會有2至3個 course 到，咁咧就係一個詳細嘅 Still 嘅 course 嚟嘅。咁咧你喺嗰度咧就可以學晒成套 Still 嘅語言啦。如果你想簡單啲嘅話，你咁就直接約我上堂咧，我喺嗰個課堂裏面咧我都會同你解釋呢啲嘢嘅，因為咧我都係會使用 Still 嘅語言咧嚟去教唱歌嘅。咁所以咧我嘅課堂裏面咧係唔會有嗰啲咩丹田啊、咩共鳴嗰啲，即係令到你聽完之後都 Fatality。OK， 頭盔戴完啦，咁我哋咧而家開始啦。咁首先咧先講 speech 啦。咁其實呢6個 quality 咧，佢嗰個字眼咧，其實咧你睇個字咧，你都大概想像到佢係會咩嘅聲嘅。咁例如我哋一開始呢個 speech 咁樣咧，你可以想像就係演講嘅聲音，或者我哋日常生活對答嘅聲音。speech 嘅特點咧就係咧，佢嘅聲音係好 neutral 嘅，佢唔會特別尖，亦都唔會特別 warm， 係啦，就真係好似我哋平時對答咁，或者一啲演講嘅人咁佢講嘢嘅時候聽落去把聲比較厚啦，比較有 energy 啦，唔會有啲好尖啊、好扁啊嘅聲音出現。咁我哋嚟個 larynx 或者條脷咧，其實都係一個放鬆比較中間嘅位置。我哋嘅 thyroid 同 cricoid 咧，即係大家中意講嗰啲咩橫膈肌啊、咩夾著肌啊嗰啲，係啦。咁佢哋講嘅我直接講嚿骨啦。thyroid 同埋 cricoid 嗰兩嚿骨咧，咁其實咧佢哋都唔會做一個 tilting 嘅，佢都係一個好 neutral 嘅位置，或者我哋叫 straight 嘅位置。所有嘢咧都係冇乜點喐動，好放鬆咁樣就出嚟。就係或者好似我而家同大家講嘅聲音咁，呢個就係 speech 嘅 quality 啦。好，跟住2 falsetto 咁就係假音啦。但係咧，一般你哋認知嘅假音咧，你哋係以呢個 range 同埋以呢個 head tone、chest tone， 即係所謂共鳴嚟區分。咁咧喺 Still 嘅語言咧 falsetto 咧有一個好重要嘅指標就係咧，你嘅真聲帶咧一定要係打開嘅，佢唔可以係 contact 嘅狀態，佢一定係要打開嘅狀態。然之後呢啲空氣刮咗個聲帶邊邊出嚟嗰個聲咧，即係好似呢啲咁嘅聲咧，佢先會計 falsetto 嘅，或者係你哋常聽到嘅米奇老鼠聲啊，呢啲個聲帶打開嘅狀態咧，咁咧
佢先會算係 falsetto 㗎。咁所以咧呢個聲咧，你會聽到氣聲會比較多，因為咧佢打開咗聲帶，所以咧漏氣嘅情況咧都會比較嚴重嘅。咁當然啦，去到一啲再偏高音啲嘅地方嘅時候，因為嗰個聲帶已經拉伸得好長啦，咁所以咧你會聽到嗰個氣聲嗰個流量咧，佢就會變少咗啲。咁咧，但係主要咧你都係以聽到呢個聲為主題，呢個咧就係 falsetto 啦，全部都係好漏氣嘅。好，跟住第三個就係 soft quality。咁咧，如果照字面解咧 ，soft quality 咧 ，soft 就係一啲啜泣啊，呢啲咁樣嘅聲音，佢就係 soft 啦，係啦。咁咧，其實同我哋嘅哭腔咧係好類似嘅。咁只不過咧 soft 呢個 quality 咧會誇張少少，佢嘅 larynx 咧會向下掹得多啲，令到咧嗰個聲嗰啲你會聽到圓滑得好緊要，但係咧個聲又好似有啲朦，聽落去咧又好似好慘咁樣。咁咧其實咧 cry quality 咧即係哭腔咧，其實咧就係由 soft 咧呢度變出嚟嘅。只不過咧我哋嗰個 larynx 咧唔可以擺咁低，擺翻中間或者甚至高少少。呢個咧就係哭腔嗰個 cry 嘅 quality。嗱，可以聽下個分別。當然啦，佢嘅共通點都係聽到好慘，因為好似喊緊咁樣。咁喺而家嘅流行曲裏面咧，我哋會比較常用 cry 呢個 quality 咧比較多過 soft 嘅。我哋頭先聽咗兩個聲比較咧，我諗你大概咧會有個想法嘅，就係因為 soft 嗰個 quality 咧聽落去朦得滯嘅，咁咧可能對咬字咧聽落去可能會冇咁清楚。再加埋咧，其實我哋而家嗰個審美要求咧，即係對流行曲嘅審美要求咧，就係想貼近自然嘅聲音多啲，想貼近講嘢多啲。如果嗰個聲咁朦嘅話咧，聽落去咧就好唔似我哋講緊嘢，咁所以咧就會變咗咧，我哋咧就會用 cry 嘅呢個 quality， 令到呢個聲音清楚少少。跟住咧就係 twang quality 啦。咁咧如果有睇我 react 片嘅朋友咧，應該咧間唔中咧都會聽到我講 twang 呢個字眼嘅。究竟係咩嚟嘅咧？咁咧 twang 呢個字咧就係咧令到一個聲音變薄、變扁同埋變尖嘅一個技巧嚟嘅。咁咧佢主要作用嘅地方咧就係我哋一個叫 AES 嘅空間。咁咧呢個空間喺我哋平時講嘢，例如我同你咁樣講嘢啦，或者喺度唞氣嘅時候咧，嗰個空間咧係闊嘅。當我哋要做 twang 嘅時候咧，咁咧我哋嗰塊會厭啊 epiglottis 咧，咁咧佢就會嗰個肌肉會收縮咧，咁佢就令到 AES 呢個空間就會變成一個好窄嘅狀態。咁你可以想象咧，如果你哋例如玩嗰啲膠水喉嘅話咧，開水咧，咁你平時膠水喉咧就慢慢㗎嘛，咁咧如果你咧撳實嗰個水喉頭嘅咧，佢嗰啲水咧就會咁樣突然間噴射咁樣出，你當係類似咁樣嘅效果，而令到咧我哋嘅聲音咧會變得扁同埋變得尖。咁咧聽落嗰個聲音咧就會有啲似一啲我會叫做卡通啲嘅聲啊，或者通常我哋要扮怪獸，我哋扮怪獸，我哋咧就會用呢一個聲音咧嚟去做啦，係啦，有啲似啲聲優或者配音咧會用嘅一啲技巧咁樣。咁你聽到個聲咧就會聽落去扁啲。咁而twang 咧有兩款嘅，一種叫 nasal twang， 一款叫 oral twang， 係啦，咁好簡單嘅啫。nasal twang 咧就係有鼻音嘅 twang，oral twang 咧就係冇鼻音嘅 twang， 就係咁簡單。有鼻音嘅 twang 咧，咁你聽落去咧，佢就會好似呢一個聲咁樣咧，好似我唔知啊，扮怪獸咁樣嘅聲咯，聽到好扁，但係咧好似好大嚿咁樣。咁如果咧冇咗呢個鼻音嘅話咧，咁咧個 twang 咧就會類似咁樣啦，就會有啲似死小孩，似唔似死小孩嘅聲咧？我自己咧幾中意呢個 quality 嘅，因為咧佢可以扮唔同嘅聲咧，聽落去好好玩嘅。其實有時咧我自己咧同個女傾偈咧，有時都會扮啲怪獸聲咧，同佢玩都幾開心。如果你識呢個 technique 嘅話，你可以玩到呢個聲。呢個咧對你喺做嗰啲高音咧，其實都有幫助。聽落去咧會響啲尖啲，聽落去嗰個穿刺力咧會強少少。好，跟住最後兩個啦，就係 opera 同埋 belting 啦。咁 opera 就一睇個字面就知啦，就係歌劇用嘅一個 voice quality 啦。睇你平時聽嗰啲 opera 或者你聽 classical 嘅唱歌，就係嗰隻咯，都唔使太大嘅描述啦。而 belting 咧更加唔使講，我已經拍咗兩條片講啦。咁應該嚟緊會拍多少少關 belting 嘅東西，因為我發覺大家都好似幾中意討論 belting 呢件事。咁可能之後會再拍多一集，有啲咩
關於 belting 嘅嘢你想知嘅話咧，你都可以留言俾我，留低你嘅問題係啦，咁就我幫你解答呢方面嘅問題。如果呢6個 quality 對我自己嚟講嘅話咧，我覺得 Opera 咧係一個比較難嘅 quality 嚟嘅，因為咧其實咧佢要做嘅嘢咧係比較複雜嘅，佢牽涉嘅部件咧亦都比較多嘅，再加埋我本身係唱開流行曲噶啦，咁我比較少唱classical 嘅 vocal 啦，咁所以咧呢一個 quality 咧係我比較少用嘅。不過咧好彩咧我係學 Estelle 嘅，咁咧令到我知道咧原來咧有一個捷徑方法咧令到我可以好快咁樣咧轉去呢個 Opera 嘅 quality 嘅。至於嗰個捷徑係咩咧？不如試下加入會員啦，然之後我擺喺會員片好唔好啊？好啦，解釋咗一輪啊，咁我而家就去錄歌啦。2,000 years later。好啦，我已經錄完啦，已經好夜啦，已經應該3點幾啦，而家已經咁咧。希望咧呢條片就除咗推銷我首歌之外，都希望咧你可以對 Estelle 呢件事有一個初步嘅理解啦，或者對阿 A 我嘅教學內容咧會有一個初步嘅理解嘅。如果有啲朋友可能你想試下約上堂，但係你唔知究竟我會教咩嘅話咧，咁呢條片咧希望咧都可以俾到一啲線索你啦。如果你有更加多嘅問題想問嘅，歡迎你留言俾我啦，或者你 DM 俾我啦，甚至咧你想預約上堂嘅，咁你都直接 DM 我，咁就可以噶啦。你留翻上堂問都可以。中意呢條片嘅咧，就希望你可以 comment、like、share 啦 ，subscribe 呢個 channel 啦，咁同埋咧 like 埋我 Facebook 同埋 IG。如果咧你有餘力嘅咧，希望咧你可以 super chat 啦，或者加入會員，咁咧就支持我嘅營運。好，我哋去到呢度先，我哋下條片見。如果你有啲咩 topic 或者有啲咩歌想我講或者想我 react 嘅話咧，記得留言話俾我知啦。OK， 我係 A， 我哋下次見，拜拜。無用愛何不如擁抱我心。